確都有遇過以上嘅情況，所以李家國推出最新嘅借住商服務。喂，你有冇聽過最近李家國話要搞紅白大賽啊？紅白大賽咩嚟㗎？唔通係？停！紅白大賽邊係咁㗎？應該係。然後喺台上輪流進行表演嘅比賽，而兩隊各有一隊隊長帶領。同學可以自己或者同朋友組隊參賽，表現你哋唔同嘅才能，例如唱歌、跳舞等等。最後由觀眾投票選出勝出嘅隊伍。喂，一齊參加啦！好辛苦啊，都唔知係唱乜。我明，你明？你都冇聽唔明。我有。你都唔似。我之前都聽唔明㗎，不過李家國自從喺星 con 加咗字幕之後，我聽得明啦。李家國會喺星英 Contest 嘅複賽開始增設字幕，以投影片嘅方式播放，等同學既可以欣賞美妙嘅歌聲之餘，亦可以明白到歌詞嘅內容。好辛苦啊，都唔知佢唱乜。我明，你明？我明啊。你尋晚有冇睇 Facebook 啊？有啊，做咩啊？嗰個人啊，又洗版啊！邊個啊？姓黃嗰個啊，即係其實。Come on, baby！ 喂，攬手 ，come on 你喎！我哋坐後啲啦。Come on, baby！ 你走啦，我唔想搞大佢。點解高方同低方嘅人都唔侵我玩㗎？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？信我啦，你聽日一定會好開心嘅。你點知聽日一定會好開心㗎？唔知㗎，不過我聽日會去李家國嘅 Family Day 啊嘛。Family Day？咩嚟㗎？你同我一齊去，咪知咩係 Family Day 咯。咪住，可唔可以俾翻副超我先？哇！個 Family Day 真係好正啊！我識咗好多 friend 啊！Come on, baby！啊！睇嚟我哋李家國都要向下爭取下有足夠嘅廁紙供應啦。